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雲苓、白術、扁豆衣、羅漢果水。呢個湯水咧去濕健脾、清熱潤肺，最適合轉季濕重嘅天氣飲用。呢個雲苓咧利水去濕，我呢度用咗1兩，大約38克。白術健脾補氣，我呢度都係用咗1兩，大約38克。扁豆衣健脾消滯，我呢度都係用咗1兩，大約38克。羅漢果清熱潤肺、生津止渴，有咳嗽啊或者燥熱上火嘅人特別適合。我呢度1個30克，咁呢個份量咧夠4個人飲用。孕婦或者有其他症狀咧，煲呢個湯之前記得請教你嘅中醫。呢個羅漢果咧，我哋將佢略為搣碎，加入3公升嘅水，滾咗之後轉小火煲佢1個鐘。呢個羅漢果煲嘅水咧已經好甜嘅啦，我哋唔需要加糖嘅。如果有剩嘅咧，你可以攤涼之後入樽，放入雪櫃，雪凍咗之後都好好飲。